好多朋友都知道我會不常去玩㗎啦，咁所以同一時間我亦都成日都幫呢個點評去寫一啲post 啊，一啲 review 咁嘅嘢。咁當然我哋玩開 AI 嘅情況之下，所有嗰啲 review 啊 post 啊嗰啲全部都係 AI gen 出嚟㗎啦。咁但係識得我嘅朋友都成日話：咦，我啲 post 嗰個文章寫出嚟嘅時候好特別喎，同其他人寫嗰啲唔同，點解可以寫到咁得意嘅咧？咁樣咁，所以今日我想講下係我究竟用 Jasper 係點樣去寫點評上邊嘅嗰啲 review。我都已經一早打定咗啦，咁樣好啦。我呢個咧就我早排係去龍華嗰邊朗玩嗰邊嘅試跑 Plus 啊嘅一個地方度去玩啦，咁樣好啦。咁我想喺度做一個 review post 咧，咁基本上我第一件事我要Jasper 去做一個 deep search 深圳龍華朗玩先，起碼佢有一個底子，佢知道究竟龍華朗玩係啲咩嘢先。有咗呢個底子之後咧，就叫佢寫一個 review post 啦，係個開頭係我去咗，大概係關於我去咗一方天地啦，龍華嘅一方天地啦，去咗 C 區嘅4樓嘅朗玩試跑 Plus 嗰度啦，咁樣。跟住我需要佢嘅係一個 output in traditional Chinese， 如果唔係佢就會變咗做英文㗎啦。佢好，跟住就係我需要嘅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一個叫廣東話口語化。另外就係一個要大量嘅 emoji 啦。咁因為點評上邊係大約需要係多過100字啦。咁所以我會多數都叫佢寫夠200字咁嘅情況。咁出嚟嘅效果會點啊？可以睇睇啦。嗱，首先佢會係 search 一個深圳朗玩啦，係啦，佢會search 一個深圳朗玩啦，咁樣好啦。揾完之後，佢就會開始去 jam 一個 review 啦，咁樣。咁有咩特別咧？就係佢因為我係要佢做一個廣東話口語化，咁你就會變咗佢好多時係一個中英夾雜啊，好香港人嗰啲咁嘅後生仔嘅寫法咁嘅情況。咁你基本上你咁樣出發嘅時候，佢認唔到做 AI 㗎啦已經。另外中間不停咁插 emoji 落去啦，打亂一個check AI 嗰個 procedure 裏邊，認為 AI 係一個一定係書面語啊，嗰啲AI footage 嗰啲嘢咧就打散晒㗎啦。咁直接就出得到一個咁嘅 review post。咁可以睇翻下邊，其實佢係 search 過幾個啦 ，utravel.com.hk 啦，朗玩2個 website 啦，另外仲有2個 source 嘅，咁 trip.com 啊，一個係我唔識 Bman ICN 嘅。呢個係啦，咁based on 呢5個嘅 source 咧，就有咗資料之後咧，就 jam 咗呢一個 post。咁基本上我一出咗呢個 post，我掟上去點評上面，咁就已經 OK 啦。咁呢個嘅 prompt 咧就係我用嚟做 jam 一個 review post 嘅用途啦。咁另外其實如果用開 Jasper 都會知道，我可以將呢一個 post 啦，再 enhance 佢，係啦，咁佢就會再做一個再 detail 啲嘅一個 prompt 出嚟，令到出嚟嘅嘢可能係會做啲，即管睇下究竟佢如果佢 enhance 咗之後嗰個效果會點，係啦，就會變咗咁樣啦。會比較 detail 啲，會長多少少咁，但係我就其實對於內容冇乜需要咧，最緊要唔好出到係 AI 嘢啫咁樣。咁所以其實第一個嗰個簡單快捷，我已經其實處理得已經係非常之好啦。咁樣2個 prompt 我會擺上去YouTube 個 description 嗰度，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咁呢個就係按 Jasper 去做嘅嘢啦。咁當然如果大家係用呢個ChatGPT 嘅，其實應該都係一樣嘅啫，只不過我就習慣咗我所有嘢都交晒俾 Jasper 去做啦已經。OK， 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條片 ，like share，OK，拜拜。